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添啊。今日咧又到咗我作品開箱片介紹嘅時候啦。今日咧呢一個作品咧就位於觀塘區啦，係公屋嚟嘅。咁實用面積咧就300零尺。咁啊有別於咧我本身自己一啲風格。咁不過咧入邊都有好多細節可以去介紹俾大家。如果想知係點咧，即刻去見。而家咧一入到嚟呢個單位咧，咁我就交代下屋主先啦。本身咧就會2個人使用啦，咁而且有一個咧就會係長者嚟嘅，咁係一個婆婆啦，80幾歲噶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作品咧係有別於咧平時有啲玩味嘢咁樣，我會用咧實用為主啦，同埋佢哋本身咧佢哋都係想比較傳統啲嘅嗰啲設計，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去運用。不過我亦都唔會令到好老土嘅嗱，譬如我哋而家咁樣。入門口咧，左手邊呢一組櫃，其實呢一組櫃咧，基本上係好多收納啦，係連咗陣間睇嗰個廳咧，成組電視嘅高櫃嘅。咁譬如打開佢啦，呢一個位咧入邊咧係可以平掛啲衫嘅。咁點解我唔會係直掛咧？因為咧陣間我會交代埋㗎啦。咁因為要就其他位啊嘛。好啦，跟住下邊咧就係傳統咁樣啦，即係鞋啦。一格格活動層板啦，咁但係我問個屋主啦，屋主就話咧佢唔係太多鞋嘅啫，咁所以呢一倉裏邊咧基本上佢可以夠裝晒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睇下側邊呢個位。我哋而家講下呢一隻櫃啦，呢隻櫃咧其實都有好多收納空間啦。咁呢一款咧就直情就係一個電視嘅組合櫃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屋主去買嘅燙鏡嚟嘅啫，跟住就我哋幫佢安裝啦。煎果上面先打開佢，哇好深嘅呢一個，所以我話咧有別於係本身係我哋設計嗰一個元素啦。咁另外咧顏色方面咧，基本上就係屋主咧就佢唔係好中意深色嘅木紋啊，甚至乎希望盡量少木紋。咁啊或者係有啲顏色咧比較係佢中意，譬如可能藍色啊、綠色啊咁樣。咁但係咧就我覺得好難襯，所以我就專登襯翻一啲咧比較淺色嘅珍珠白啦。再襯少少嘅淺色嘅木紋，跟住咧呢一個位就擠電視啦。譬如我哋都做晒呢啲蓋嘅啦，我諗家庭觀眾嚟嘅都會知啦。跟住入邊呢一度咧就係有個反板，就可以攞嚟擠啲儀器啦，可以攞嚟遙控啦。跟住咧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過喺呢邊。前面咧就係嗰個有一個好薄嘅內置嘅空間啦，咁我可以擠啲少啲嘅物品。點解會薄咧？因為屋主就上側邊咧，就再去收藏一啲即係儲物啦。跟住譬如可能擠啲餐椅啊、軟凳啊咁樣可以收納。所以咧頭先我話呢一個位深咗啦，所以呢度淺咗咧，我都盡用翻回一處空間啦。咁另外頭先話掛衫嗰度啦，因為源於咧就係呢一嚿啦。咁我哋已經唔可以再褪啦。如果我頭先可以變到一個正常咁嘅掛衫咧，咁呢度咧就越嚟越短咧，就完全係冇美觀性啦，亦都唔夠實用，擠唔到電視啦。嚟到食飯嘅區域啦，咁原本屋主咧都會喺呢一度用餐嘅，咁其實佢都話好靈活嘅啫，即係未必係真係坐喺度嘅，但係真係要有張台啦，所以就買咗呢張台，亦都係擺呢一個位置。跟住咧呢一組櫃咧，亦都係你哋可能會覺得，咦都幾特別喎，又唔係上頂，又唔係半腰喎咁樣。咁因為我問過屋主啦，咁呢一邊咧就係婆婆使用多嘅，咁佢就話咧本身就唔想咁高嘅，但係後尾發覺咧。就係因為有時你知啊，嗰個可能佢係會使用上咧未必閂大門㗎嘛，又唔想鐵閘嗰度俾人望到佢喺度瞓覺喎，咁所以咧就同佢度過啲高度咧，就呢一個位咧就完全係會遮擋到。咁點解亦都話又唔上頂咧？因為婆婆就中意空氣流通啲啦，咁所以咧就要咁樣。嗱，中間亦都出現過啲方案嘅，你見到有啲空格啊嘛咁樣。其實呢啲空格咧原本都話想通窿嘅，但係因為我會解釋翻俾屋主聽啦。通窿真係會望到嘅喎，咁所以就變成咗有空格，但係就冇通窿啦。咁嗱，跟住3格櫃筒啦，其實咧入邊嘅尺寸咧都係問過晒屋主，佢有特定嘅嘢咧，想點樣去收納，點樣去用咧，全部按照咗佢。只不過我會係睇翻有啲咩位咧，就係會唔會佢哋人喺工學太離譜啊，我就會提佢哋咯。咁啊，特別呢度全部都係收納。咁我都講過啦，收納就櫃筒咧係最方便，
呢一邊咧就係叫做睡覺區域啦，呢個作品亦都係冇房門嘅。咁我哋睇下個地磚先。地磚咧比較特別啲嘅，好大件嘅。咁本身屋主咧就係話都想試下木紋磚喎。咁但係後尾經過咗我分析啊，咁嗰樣嘢咧，咁屋主最後定咗，又中意呢隻水泥紋嘅顏色啦，又覺得佢夠豪華啦，咁啊同埋夠大件啦，咁啊睇落去間都好似大間啲，又開心啲，咁所以就揀咗呢一款。其實都幾簡潔嘅，又簡約又簡潔啦，都幾工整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呢一個位，呢一個位咧有個腳踏，呢個咧就係床嘅位置啦。咁點解咧比平時嘅床咧高咗啲嘅？因為屋主咧就真係要就到人，咁所以咧就要特定咗咁高。咁我問過晒佢嘅床組嗰樣嘢，咁所以咧我覺得高得滯咧就要有腳踏。咁個腳踏亦都係可以收納兩格啦。咁因為咧婆婆年紀大啦，咁就整埋一個扶手整定。其實佢嘅活動咧係 OK 嘅，但係咧佢就好想一次過整咗先。咁我就照同佢整啦。其實我都有同佢講就話，其實可以到第時真係行動不便嘅時候啦，身體冇咁好嘅時候先整嘅。咁佢就唔想，所以整埋落去，咁都襯翻啲木嘅顏色嘅。跟住咧呢一個床咧，亦都要講一講嘅，因為咧房主嘅要求要咁樣開嘅，就有別於我平時嗰種方法啦。咁佢哋就計算過話咁樣開，因為會好深嘅位置啦，你見到。咁所以咧，我同佢加重咗呢5斤㗎。大家望下嗰啲位咧，因為驚佢反落嚟嘅話咧會有問題啊嘛，係咪？咁其實隔離嗰格都係一樣，但係咧中間呢條骨咧就愛嚟做 support 嘅，即係愛嚟支撐住啦。因為我哋咁深咁大咧，咁樣開法咧係驚佢嗰啲板啊或者唔夠力啊，咁所以要有呢一個做支撐點。不過咧，亦都係咧特登幫屋主諗嘅。如果佢真係想要擠大件方便咧，可以將呢一支嘢掹開去放埋啲嘢之後擺翻落去先冚翻塊板。而家大家望翻塊板反落嚟嗰陣時咧，係會慢慢咁樣就冇咁容易夾到手啦，理論上。咁所以就安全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可以去望下呢一個位啦。呢啲咧，我哋成日我講咧就話開粒啦，因為你擠好多嘢嘅話咧，就冇理由整個床頭櫃喺側邊啦，全部嘢都係擺衫啊、擺被啊咁嘅嘢嘅。咁呢啲所有高度咧，全部同屋主度過晒點樣用嘅，因為屋主咧就想坐喺呢度，跟住咧就想呢個高度係啱佢嘅手位啦，然後咧仲要呢一個位，仲想可以照鏡嘅咁樣。咁坐喺呢度咧，咁因為老人家會容易爆擦啦，咁每晚都要搽啲 lotion 啊咁嘅嘢，咁就要啱晒佢嗰個身位先得嘅。所以咧就唯有咁樣諗啦。之前亦都係諗過咧，不如呢個仔床擺喺個鏡啦，但係又驚風水問題，照住自己唔好啊嘛。咁亦都係諗過，不如側邊開門俾你啦。咁係亦都唔想喺個門度有鏡，所以最後就咁樣諗咗。跟住咧，全部咧其他位都係做收納啦，櫃桶啊、掛衫啊咁嘅。咁我哋而家咧仲會轉過嚟呢一邊。呢一邊咧就係屋企人住啦。咁基本上成個設計咧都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變咗單人床嘅啫。咁我亦都有問過阿女女啦，就話因為佢比較中意工整平衡嘅。咁我話媽媽咧，呢一度有個燙鏡喎，你需唔需要啊？咁佢話唔使啦，就喺電視櫃嗰度整到個燙鏡就 OK 啦。而家嚟到呢一個區域咧，就係類似一個工作間嘅區域啦。咁有一組咧就係半腰櫃。嗱，呢一組半腰櫃咧，亦都係跟咗屋主去個溝通啦。跟住咧就要做咁深，就喺呢個頂頭度開嘅，即係顯板啊咁樣嘅。咁然後咧入邊就有好多櫃桶啦，有掩門啦。跟住咧大家可以望下個天花啦。嗱，天花咧都擺咗啲掛衣通啦，去愛嚟晾衫都會係呢一個位嘅。咁呢一間屋有好多地方都會係掛架啊咁嘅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轉過嚟呢一邊，亦都做咗一張咧工作台嘅。咁如果屋主咧想喺呢一度坐喺度工作又得，企喺頭先個櫃嗰度咧做嘢又得。咁呢一張台咧，亦都係可以咧有個保險掣閂翻佢咧，就可以收埋佢啦。咁其實呢個櫃咧個設計咧就係要設計到咧撞唔到張台咯。咁所以咧就呢一個位就唔會咁樣去打開啦。另外咧專登就係咧屋主有一個暖氈咧，有一個闊度一定要有咁闊去擠落去嘅。所以呢一組櫃係為佢哋而設嘅。
洗手間區域啦。首先我哋當然就係睇啦。咁基本上咧，鏡櫃啦，然後洗手盆櫃啦，呢啲咧就同屋主去襯嘅，就陪佢去揀啦，買翻嚟嘅啫，因為想慳住個預算啦。另外見到好多毛巾架啊，各樣嘢咧就屋主要求要咁樣整。不過咧，屋主都話整個天花都好喎，咁見到有座廁啦，亦都有個水龍頭啦，跟住咧有個企缸。咁因為咧屋主佢個生活習慣咧就係唔會用浴點同唔用浴屏啊，咁所以咧呢個廁咧可以叫做濕廁嚟嘅，所以呢一隻門咧亦都係鋁做嘅。一間屋裏邊咧，如果好多收納嘅話咧，通常屋主咧都會好着緊個廚房收納啦。咁而家去到廚房啦，好啦，我哋首先睇下廚房門。基本上咧，呢個廚房門咧就我嚟襯翻少少有啲點綴啊，個花款啦，就有啲淺色啊，好似少少歐陸 feel 咁啦。點解我要咁講咧？因為咧呢一組櫥櫃咧就係輕輕一個淺綠色嚟嘅。本身屋主咧就係想要青綠啲啊，或者深綠啲嘅。咁但係我幫佢襯咧，我覺得呢一隻色咧係會比較輕鬆啲、開心啲嘅用得。因為屋主就長期都會煮嘢食嘅，即係全日個三餐啊，或者成日會煲湯啊、煲嘢啊咁樣，咁所以好着緊。大家你會望到啦，吊櫃啊、地櫃啊，基本上一望落去已經知好多收納空間啦。咁油煙機啦，跟住就係明火爐啦，跟住咧呢個不鏽鋼板亦都係屋主就好想要有。咁我就話如果咁樣咧，唔使咁大塊喎，因為我都話第時驚難打理，咁屋主都知道嘅，佢話知道用特定嘅清潔劑咧去抹翻佢啦。咁另外就石英石啦，台面我就襯翻白色，咁亦都有少少暗花嘅，不過可能鏡頭睇唔到啦。嗱，呢一個單位咧就呢個作品咧就整咗擋水啦，前擋水可以咁做，所以我話咧。呢個屋主係比較傳統啲嘅，係唔代表係老土啊嚇，因為咧各人咧都有各人嘅需要同埋個審美眼光會唔同嘅。咁亦都見到有啲櫃桶啦。好啦，我要講下呢一邊啦。首先咧洗衣機會擺呢度，咁唔係用大眼雞嘅，會用日本上揭式嘅洗衣機啦。咁會擺呢度啦，你會望到上面都有掛衣通咧。去晾衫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始終係廚房，咁佢會晾翻啲濕啲嘅衫都冇問題。頭先聽嗰度咧就會晾翻啲乾身啲啦，跟住咧呢度就係收納啦，我哋個吊櫃啦。嗱，其實咧入邊咧你都會見到咧煤氣錶啊各樣嘢啦，咁你會望到呢個公家喉啦。嗱，好多時傳統大型屋苑啦、公屋居屋咧都成日會有呢啲公家喉，但係呢一個單位咧比較特別啲。嗱，如果你哋住開公屋咧，你都會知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係基本上係一個露台嚟嘅，即係拆咗啦。拆咗之後咧，咁咧呢度兩邊都係有公家喉喺度嘅，但係我哋咧，你見到好似封咗喎，係咪？其實咧表面上係，但係咧如果我唔包佢咧，咁就好似成個作品好唔靚啦咁樣，咁所以我包翻去襯翻晒所有嘢，而且中間亦都會有啲層板，因為屋主就好中意收納啊嘛，咁我每一個空間咧都會幫佢諗咗，咁而且係活動層板啦，咁但係咧如果真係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呢兩嚿咧其實係可以咧打開個櫃門咧收螺絲咧，係成個可以拆翻出嚟咧，就等師傅再維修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日咧介紹呢一個作品嘅開箱咧就講到呢一度啦。不過咧就想喺呢一度咧就非常之感謝屋主啦，因為屋主對我哋好信任啦。咁有好多意見啊，都幫佢分析啊，佢又相信我哋啦。咁而且咧兩個屋主咧睇到呢間屋嘅製成品咧，佢哋極之滿意。咁啊係咁多謝啊，唔該我哋。咁其實呢個係我哋必須要嘅責任嚟嘅。不過所以就佢又俾我哋拍攝啦，所以喺呢度咧再多謝佢。好，跟住咧就係節目嚟到呢度啦。咁啊想睇下你哋有啲咩嘢，不妨就多啲留言啦。咁啊如果覺得呢條片 OK 咧，俾多啲 like 我哋，咁啊鼓勵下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啊！